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妹，今日過嚟接好運啦。起手有5隻鬼，樣樣都有啲暫時未有方向。好啦，而家爭3隻，衝13腰啦。又入多隻鬼，唉，真係啲鬼多到呢。慳1隻，終於叫啦！哇！你都幾犀利！我嗰個8筒同嗰3筒搞死你，真係叻啊！是嗎？我冇玩過。你不是做這個嗎？我屌你老味去！絕張。咁都可以俾我摸到，太犀利啦！呢隻蟹。邊個發明㗎？插乜就嚟？9隻馬10份，每人330啊！呢個係接住嘅第2盤啊！當你食咗一盤勁嘢之後，啲牌就好似起飛咁啦。起手望到啦，有3隻鬼啊，肯定就做唔到平胡啦。唉，點解呢兩隻黐唔埋啊？天胡唔到啊！摸多隻鬼，咁而家呢就係遊緊7筒。當然啦，有3萬同埋500索自己冇嘅，都係可以拉爆嘅。有得上我都上啊！呢啲牌我打幾筒俾你上。我屌啊！黐閪線嘅係咩嚟㗎？中2隻馬81粒。咩啊？呢度㗎？嗰隻啊！傻㗎！我都想係啊！睇下先，睇下先。嗰度㗎，我想係我啊，大佬。係啊，隻2筒係嗰度上邊㗎，我反覆睇咗好幾次咯。我而家3隻鬼都係開唔到平胡㗎。好啦，控制1萬咁啊，遊隻藍啦。
轉多飛先。每人36粒。總之就係我打隻6萬俾佢。1萬。好彩冇人同我爭啫，單丁一隻番子，咁佢出得中，梗係拖碰佢啦。如果咪雞糊啊嘛。幾叻喎！叫卡窿4筒啦，而家終於可以叫糊啦。唔知點解又嗌咗碰，跟住又唔捨得打隻3、5筒出去喎，插埋佢啦，唔好理啦。又幾搞笑喎，冇隻鬼返嚟，咁啊再等下啦。冇打到上啊！忍係唔住啊！犀利啊，連冇2隻鬼啊，單條鬼混一色。等緊啊，我而家有陣時做牌真係冇辦法，係咁拆1、2、3萬都照拆出去。當然啦，要旺嘅先至有呢啲操作啦。我就係食完鋪13腰之後就爆旺啦。哦，連冇2隻鬼啊！孖聲。冇3隻。如果你自己暗降啊，真係搞下你先。呢個起手牌又係4隻鬼喎。又摸多隻鬼，5隻鬼啊！碰咗，雖然8、9筒係鬼，但係我都係想往清一色方向衝一衝咯。不過睇下點樣嚟先啦。而家呢份牌呢，其實係遊緊牌嘅，可以遊3、6筒嘅。最佳打隻5筒出嚟呢，我又忍唔住啦，我要碰。太多鬼啦！為咗做牌真係不擇手段啊！一做壞事就即刻自摸啦。呢隻1筒我選擇空碰咗佢啊！
反正都要摸童子噶啦，我咁多鬼嚟做乜嘢啊？只要摸童子都可以自摸呢份牌。摸到爛啦呢啲，你睇佢用唔用包㗎？全部都係萬招入邊。講錯咗啊！全部都係童子。喂，俾隻童子用下啦，冇幾多隻㗎啦，童子。嗱，多到嘔啊！啲童子。唔使啊，黐線嘅。中2隻馬，每人51，走啦，拜拜。